20秒就可以整靚個頭出門口？大家係咪同樣都會因為趕返工爭分奪秒，連頭髮都冇時間打理呢？介紹大家用佢，因為佢只需要20秒內就可以 set 靚個頭，梳幾下就直晒，而且冇外翹。咁高效率係因為陶瓷有發熱齒設計，將熱力快速均勻受熱，梳幾下就搞掂，咁頭髮就冇咁傷啦。加上佢有負離子功能，可以減少頭髮毛躁，令頭髮變得光澤順滑，造型仲持久啊！你睇下用咗15秒就搞掂啦，而且一個掣簡單操控，佢內設3個溫度，想 keep 耐啲就用200度啦，想整內捲又得。最欣賞就係無線使用，出街前用又得，約會前用又得。後面有個安全鎖，咁就唔使驚放入袋唔小心開着而燙親隻手啦。想快靚正出門口，就用順梳啦。除咗我手上嘅櫻花粉，仲有珍珠白。如果想要就留意下。想梳得靚，記得用埋維生烏斯納米系列，梳出一把濃密順滑嘅頭髮。